好啦，咁我哋轉一車咧就嚟到 Brentwood 咯喎。咁咧我哋上一站咧就同大家講咗啦，會分享大溫地區啦幾個地標啊，有商場、有 SkyTrain、有樓王或者係一個藍籌樓盤，我哋叫做咧而家啲一房兩房有啲咩 choice 啦。咁上次睇咗6000 McKay 啦 Station Square 最新嗰座嘅一房單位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搖身咧就差唔多2-3個字 driving distance 咧就已經過到嚟 Brentwood。咁同大家咧睇下咧 Amazing Brentwood 第二座 Tower 195 Alpha 咧一個咧都屬於中層嘅22樓嘅兩房單位放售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喺呢度睇咗好多其他嘢嘅，除咗一陣間會睇單位之外咧，亦都見到北邊嘅山景啦。咁本身咧喺 Brentwood 咧好多朋友都係中意買北邊咧，因為咧係同呢個嘅 North Shore Mountains 係最近嘅，而且我哋前面有啲高低起伏嘅景咧就比較有層次嘅。咁然後亦都可以睇到咧呢一個嘅 Amazing Brentwood 嘅下一期啊 Tower 5啦，同埋後邊嘅 Tower 6嘅工程進度啦。我都知道好多觀眾朋友咧，或者好多客戶都買咗咧，成日都想知道佢哋起成點啦。咁當然啦，亦都會咧參觀一下咧呢一個咧東北 corner 嗱，呢邊係北邊啦，有山景啦；呢邊係東邊嘅9803尺啦，兩房加一個書房加2廁嘅一個單位。其實如果大家咧會唔會覺得好熟悉啊？Through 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呢一隻單位我哋已經賣咗第3次啦。定唔知第4次啦，就係12啦，由好多年前啊，嗰陣時好似21年啊，我哋有個好高層嘅43樓4312啦，跟住我哋都賣嗰個低層嘅5樓嗰個都有景，仲話咩完整唔知爬落去咁樣嗰個逃生嗰個啦。咁到而家我哋有個中層嘅放售啦，咁咧都同大家分享一下成個積啦。嗱，呢一隻 layout 咧有好嘅地方，亦都有可圈可點嘅地方嘅。咁其中咧我哋先講缺點啦，不如今次缺點咧就係有一個比較長嘅走廊，同埋單位有廚。但係咧優點咧就係咧佢係一個比較大嘅兩房嚟嘅，900幾尺。你見到咧啱啱廚房大啦，客廳空間都係大嘅。even 有廚咧，但係你做咗啲 decorations， 好似我哋今次做嘅 staging 咧，就基本上咧係可以應用到啲空間嘅。呢一幅都係叫做大嘅電視牆，然後可以放到大 sofa， 另外再放到2個 side table。如果再實用啲嘅話，呢度做書台都得嘅。咁當然你有書房嘅本身。咁而當初咧 Amazing Brentwood 發展商 Shape 咧原裝做俾呢個廚房咧都係好 modern 嘅。大家見到雖然咁多年後咧，由佢當年15年啊嗰陣時放售開始做售樓處去賣屋啦，到呢一座樓大概係2020年落成啦，到今年已經2026年啦，差唔多橫跨咗由設計期到而家今日都已經10年咧。呢一組嘅櫥櫃嘅 design 咧，你依然唔會覺得過時啦，依然咧都覺得似新樓嘅標準。呢個就係 Shape 呢個發展商咧 Kerry 一路中意嘅原因啊！佢嘅設計係比較可以即係跨到年代咯。咁白色啦 glossy 嘅面咧，而且係好容易 keep得好嘅，你基本上光面嘅嘢你睇落去依然好新，即係白乾淨晒，擰一擰就唔會話用到殘晒啊、飄起晒啦。材料上都幾好嘅，咁然後呢邊咧係 Bosch 嘅焗爐啦，下邊呢啲白色嘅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嗱，呢個係洗碗碟機啦，都係 Bosch 啦。而呢度開始咧，當初 Shape 嘅交樓標準都好靚仔嘅，櫃桶裡面再有櫃桶啦，所以你嘅儲物空間咧係實用得嚟咧都好方便嘅，而且入邊咧全部都係白色靚櫥櫃嚟嘅。咁中島仲連埋餐台啦，咁然後呢啲都係櫃桶空間、微波爐，呢度成幅牆都係儲物空間，咁所以咧你係唔需要驚話咧呢個單位咧係冇儲物空間嘅。樓下有 locker， 嗰邊有書房，同大家再睇啦，呢邊都係儲物空間，然後咧呢度咧就係雪櫃啦。係啦，下邊咧就係冰櫃啦。咁咧呢個就係廚房空間啦。咁我哋睇埋啦。咁呢個單位咧仲有靚仔嘅露台空間嘅。首先咧就係佢係兩邊廚房隔離，同埋客廳呢度都可以出到露台嘅。佢個 wrap around 嘅露台都係當初咧呢個單位嘅賣點嚟嘅。嗱，我哋出到露台咧，感覺再光猛啲啦。咁呢一度咧係一個比較深嘅 cover deck 嚟嘅，所以如果你係想喺度barbecue 啊，或者想喺呢度擺 sofa 就好啱啦。而且咧你呢個角度啱啱好望出去呢邊咧係冇擋嘅，佢係正向少少先至會望到其他樓啦。
哇，其實好靚喎嗰邊嘅山景。而家咧啲山頂係有雪㗎，咁咧今朝仲多啲太陽，咁而家多咗啲雲啊遮住呢個雲裏霧裏嘅景觀啦。咁 Skytrain 咧喺我哋嘅後邊，出到單位咧就會聽到少少，但係單位裏邊就好靜嘅，因為呢個東北 corner 係背向 Skytrain。咁下邊咧已經係 Amazing Brentwood Mall 啦。咁同大家已經行過無數次啦，無論係我哋賣 Amazing Brentwood 嘅樓啦，定係樓花，定係 even 賣周邊樓盤咧，大家都係咧針對住呢一個 Brentwood Mall 作為一個地標啦，有電影院，有 food court， 而家開埋 London Drugs 啦，有皇庭可以食中餐啊。嗱 food court 就係嗰個 tables 啦，亦都有西餐啊，有日本餐啊，中間嗰條咧 Glass Bridge 過對面就係啦，仲有海底撈啦，咁所以食嘢呢度都可以基本上解決啦，買嘢都方便嘅，買餸就係後邊 Solo 個 mall 有 Whole Food。咁我哋又睇下呢兩座啦，其實已經差唔多封頂咗咯喎，封咗頂咯喎 ，Tower 5。係咪 Tower 5基本上係比 Tower 1係低少少北邊，同埋下邊嗰啲玻璃都已經開始一路封到上去嘅喎。OK 喎，後邊就 Tower 6啦，跟住一層層 terrace 咁樣落去啦，嗰度個景應該好靚啦，係啦。咁中間呢一座咧，之前 Carrie 同大家喺講嗰條Concord Brentwood 嗰條樓市啊。update 分享都講過呢一座會係 rental tower 啦，都幾高下嘅。咁呢個 mall 咧亦都係逐步繼續改建啦，咁所以呢一度都會變得更加不一樣嘅。而家已經好多樓啦，將來更加多樓啦。咁好啦，我哋繼續 wrap around 一路過去啦。咁啱啱講咗咧，佢有兩個門嘅，對面之餘咧，廚房咧呢度咧都係可以出入嘅，所以其實做得幾好嘅，有啲對流風添啊！你如果煮嘢食啊呢樣嗰樣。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就望翻呢一度啦。嗱，露台咧行過嚟就會望到埋南邊嘅 Skytrain 同建築啦。但係其實你單位裏邊基本上就睇唔到，我哋呢間房會睇到多少少。但係呢間房咧係直望出去嘅。咁我哋就會見到咧，其實 Brentwood 真係好多工程。呢個就係 Brentwood Block 啦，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兩座出租嘅，高啲嗰座就係近我哋呢度啦，跟住中間啦，最後邊先至有 residential 啦。其實佢一個西照起咁多 building 都幾誇張嘅，6座啊，係嘛？係啦，跟住然後後邊就 Oasis 啦，圓揼哚。而家最近我哋封埋頂嗰個就係Circle 啦，佢啲大單位多嘅，跟住後邊係 East 同埋 West 都起緊出嚟啦，係啦，好啦，咁我哋分享完呢邊嘅Brentwood 嘅 update 啦，咁 anyway 雖然係 Amazing Brentwood 咧已經相對嚟講有幾年樓齡啦，咁但係咧依然都係好多人中意呢個 location， 因為佢實最方便嘅。尤其195 Alpha 咧，你直落去咧，基本上係最近 Skytrain 嗰座嘅，唔使再喺度兜噶啦。陣間有時間同大家睇下。好啦，睇完廚房下飯廳咧，睇房間啦。房間 good size， 而家我哋 decorate 嘅就係 queen size 床，兩邊床頭櫃。呢度仲有一個空間，咁但係因為房裏面冇燈咧，呢個位偏暗咧，大家下邊有電掣加盞燈就 OK 噶啦。然後嚟到呢度咧，就係一個轉角位，亦都可以閂門嘅一個衣櫃空間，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洗手間啦，全部都係鏡櫃嘅設計啦。入邊咧業主都係 well kept 嘅，係啦。咁呢個星盤，咁下邊咧就係儲物空間座廁，然後咧係無框玻璃啦，下邊係纖維底座。咁咧上一手咧就搬咗走之後都住得乾乾淨淨咁樣啦。好，咁然後咧睇埋另外嘅兩房，另外嘅一房一廳啊。翻嚟廚房位，咁咧嚟到呢邊咧就係另一個 second bedroom 同埋隔離個廳啦。咁 second bedroom 咧一樣都係兩邊床頭櫃啦、衣櫃啦，方向咧就望翻東邊嘅，咁有座樓擋一擋景咁樣啦。然後咧嚟到呢度咧就係個書房啦。嗱，呢個書房嘅設計咧亦都係當初咧好多人好中意嘅設計嚟嘅。第一咧就係好少書房嘅樓底都高，同出邊正廳嘅樓底係一樣嘅9尺樓底咁滯㗎啦。好多時書房都會 drop down，你會覺得好逼仄啦。第二咧就係佢相對係正方嘅，就唔係話好長條形咧，好深入去好似自閉咁樣啦。咁再加埋咧有3個呢啲 sliding door 咧，佢係有 privacy 之餘，但係咧亦都會俾你有啲空間感。咁你喺入邊做嘢咧，又出邊嘅聲就會少咗好多，但係咧依然咧你有好多陽光啊、自然光可以入嚟，就唔會係密閉空間咁樣啦。咁當然你唔中意嘅都可以貼一啲嘅磨砂紙。咁另一個 Amazing Brentwood 嘅賣點咧，就係咧 side by side 嘅 washer dryer 加埋上邊嘅儲物空間。咁呢個係 Shape 獨有嘅，其他發展商都有，但係好少，即係可能係特色單位先有。咁但係 Shape 嘅單位咧，好似我哋呢個兩房咧就已經有啦。跟住呢個咧就係另一個洗手間啦。咁咧基本上就係同頭先一樣，一模一樣咁滯啦。只不過咧係 shower 變咗浴缸。
跟住再過去咧就係門口啦。咁呢一條走廊咧好多時都會係有啲人話會太長啦，咁但係其實你設計下嘅話都可以放啲鞋櫃啊，放兩幅畫就好好多啦。門口仲有啲儲物空間。咁咧，我哋啱啱咧就同大家參觀完咧 Amazing Brentwood Tower 2就2212-195 Arthur Way 呢個單位啦，咁係903尺嘅室內面積，有2房加書房啦，都有2房2廁，同埋下邊都有車位 locker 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嘅方向咧向北啦，同埋向東啦，背向 SkyTrain 啦。雖然暫時而家係冇冷氣嘅，咁但係 Strata 咧已經溝通緊咧，將來會安裝冷氣嘅。咁即使係未有冷氣嘅時候咧，之前都有問過業主咧，同埋住過呢個單位嘅朋友咧，因為我哋唔係向西南方嗰啲啊，其實咧都唔係真係好熱嘅啫，夏天。咁我哋呢一座樓咧都係最近 SkyTrain 啦，同埋係最近個商場嘅嗰座樓嚟嘅。直頭呢一度落到去有個 shortcut 咧，已經可以行到去商場，唔使兜出邊嘅，咁啊非常之方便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有關於呢個單位更加多嘅資料，譬如 floor plan 啊、照片啊，或者咧想了解多啲 Brentwood Amazing Brentwood Mall 呢一個區成個區嘅方便程度啊，其他附近周邊樓盤嘅話 Kerry 都做過好多嘅，可以上翻我哋嘅網頁啦 kerryquay.com/2212，咁就會連帶晒好多資料咧俾大家參考噶啦。好啦，咁咧點解話呢一座樓咧係3座樓裏面最方便嘅？如果大家咧喺香港度好似 Kerry 咁樣咧，好懶嘅咧，唔想行任何露天嘅地方嘅話咧，咁呢一度咧就有個秘密嘅啱啱嘅出口位啦。咁呢度咧又已經係 parking 啦。咁如果你咁啱係用 Vancity 銀行嘅話咧，呢邊已經係 entrance 啦。咁去到前邊咧，呢度咧就已經有唔同可以上到去商場嘅地方啦。譬如話呢一度可以行樓梯上去啦，呢度咧就可以搭 lift 去翻個商場嘅。咁所以咧係好方便嘅。呢一度咧已經係商場。嗱，嗰邊其實係地面啦咧 ，Amazing Brentwood Mall 其實本身係高咗一個斜坡斜到上嚟高位嚟㗎啦。咁下邊呢個係買衫啊、體育用品啊、golf town 啦。咁然後好似前面落去就係麥當勞，甚至邊度好近嘅。咁然後呢度中間呢個位咧就係 lift 位咧，就係入翻去商場嗰個再上一層嗰個主樓嘅位置。First floor。哇！哇，好紅燈喎！而家唔係興黃色咩？Chinese New Year 係啦，咁咧呢度咧已經係 Amazing Brentwood Mall 啦，咁呢邊已經有 coffee shop， 樓上有 Red Room 啦，可以打機啦，咁咧海底撈咧就係呢一度上去 food court 啊，頭先我哋上邊咧睇嗰條 Ice Bridge 咧，你上去2樓，咁嗰度已經通過去係㗎啦。咁我哋今日趁天氣好，亦都可以去 Open Mall 嗰度睇下先。啱啱就係講話大家好近去 SkyTrain 㗎嘛，其實行另一邊仲近。係啦，嗱嚟到呢度咧，依家咧仲算係冬天啊，所以咧你冇見到一啲好活躍嘅氛圍啦。咁但係咧，我之前有拍過一啲咧夏天嚟呢度咧，哇就係好多人㗎，即係坐喺呢度啦，飲飲食食啦，甚至有時有啲活動啦，我記得喺度玩個搖搖板添啦，跟住啲樹木又開晒花啦，係啦，呢個木箱。咁呢邊係啲西餐類，嗱呢個上面就係皇庭啦。飲茶啦，樓下 Earls 啦 ，Sephora 買化妝用品，咁呢個 Starbucks， 然後前邊咧，你呢度咧直頭係行呢條咁短嘅橋咧，已經可以去到 SkyTrain 站㗎啦，所以係極方便嘅。咁我哋就係呢一座樓啦，係啦，我哋就係呢一座樓啦。係咩？係啊。哦。我哋就係呢一座樓啦 ，Tower 2。啱啊，我哋啱啱就係呢邊嗰個東北 corner 望翻嗰座啊嘛，係啦。